今日咧主要係收翻 NAV 2013一啲 financial module 功能上面嘅 highlights 嘅。咁我哋主要咧會 cover 4個 topics 啦。第一個係一個 Tatura add-on 嘅 solution building module。其實咧佢係一個功能啦，係可以協助一啲公司咧，可能你想 build 翻你 customer 咧，每一個月有啲固定嘅費用。咁然之後咧可以一次過咧去大量處理呢啲 customer 嘅 invoice。第二個功能咧係 dimensions， 咁呢個係 NAV 提供嘅一個基本功能啦。其實佢有啲 groupings 嚟嘅，咁可以幫助你咧透過啲 groupings 咧去將一啲 data 咧再有限咁樣去有效咁樣去分析翻嘅。第三個係 advanced schedule 啦，咁其實都係一個 NAV 本身嘅功能嚟嘅。咁你可以咧自己砌好多唔同種類嘅 report 啦，去幫助你做翻啲分析。第四個係 budget。咁其實可能每一間公司啦，每一個年度都可能想做一啲嘅預算啦。咁你可以砌一個 budget 嘅 report 出嚟，咁亦都可以咧再透過翻 account schedule 咧做翻一個 budget 同埋一個 actual figures 嘅比較嘅。咁我哋而家去系統度睇一睇個 application 先。咁我而家咧會首先 show 呢個 Tatura 呢個嘅building module 嘅。咁我哋咧會透過一個叫做 service contract 啦，去建立翻一啲嘅 payment 嘅一個schedule 嘅。咁譬如啦，我而家可能就會新增一張 contract 先啦。咁我揀翻 customer。咁我喺呢個 demo 嘅例子入邊咧，咁我有啲 set 啦，譬如我可以揀呢啲係可能係一個 regular 嘅一個 billing 嘅一個 invoice 嚟嘅。咁可能因為你會同我客佢本身已經定義咗一個 period 嘅，即係好似一個合約咁樣，我每一個月咧都會收你一個固定嘅費用。咁譬如我入翻啦，呢個 contract 咧其實係我喺10號已經簽咗，咁係到15年嘅9月9號到期。咁譬如我係喺9月1號咧就同你協議咗呢一個 agreement 嘅。咁喺呢一度啦，譬如我會揀翻一啲之前 set 咗嘅一啲即係類型啦。咁譬如我呢個係一個 storage 嘅 income 嚟嘅。咁我哋可能咧就係每一個月係1500蚊。嗱喺呢度咧我呢個例子入邊咧，其實係會有兩種嘅 billing 嘅方法嘅。咁第一種咧，我哋係叫做 in advance 啦，可能係預先標個客嘅。第二種叫 in arrears，咁即係話咧，可能係用完之後先收翻個客。咁我而家揀 in advance 先。咁同埋即係幫你哋容易睇咧，我用翻港幣。嗱，其實咧，我而家只係入咗一個嘅即係 item 啦，就係話呢個 storage 嘅 income。咁我咧要再去同佢定義翻究竟我幾耐會 charge 你一次咧，我係會點樣咧？咁我哋就會透過呢個叫 payment schedule 嘅功能去做嘅。嗱，咁我哋去呢個 payment schedule 呢度咧，其實咧係可以系統幫你 generate 出嚟嘅。咁譬如我就話咧我根據翻我可能同你簽咗第一個月，我係9月10號會標你。咁因為咧其實我呢個2年嘅 contract 啦，但係因為其實9月10號咧係啱啱好係個月嘅中間嚟嘅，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計究竟係橫跨嘅一個 calendar month 呢樣嘢咧，其實佢唔係24個月，所以係25個月。咁我要保留翻25個月啦，即係話每一個月都會標你一次。嗱，我喺呢度咧可以揀咧，譬如我係想喺15號咧，我就已經可以係開單。咁呢個15號咧，其實因為我而家揀緊 in advance 嘅模式，所以會係9月10號之前嗰個15號，咁即係8月15號咯。
咁呢個咧就係系統嘅過帳 invoice 嘅過帳日期啦，咁都會係保留翻15號嘅。咁我呢度可以揀咧，其實我個 period options 咧係橫跨月，咁即係話咧我係由9月10號標到下一個月嘅10月9號咁樣。嗱，咁我每一個月1500蚊啦。嗱，你會見到咧，其實當我做完頭先咁樣，只係揀咗少少嘅篩選條件啦。其實咧，系統咧係幫你喺呢度咧，即係maintain咗一個 billing 嘅 schedule 出嚟㗎。咁係每一個月嘅10號到每一個月嘅9號，直至你 contract 完咗2015年9月9號，你每一個月咧都係 charge 個客咧1500蚊。而呢個 invoice gen 咧，即係話咧，你喺邊一日咧就應該要 gen 呢一個contract 出嚟啦，呢個 invoice 出嚟啦。咁呢個只不過係一個 invoice 到時嘅過帳日期。嗱，咁其實咧，我頭先咁樣咧已經係好快咁樣入咗一張 contract 噶啦。咁我而家仲會做多一樣嘢，就係我assign一個 invoice number 俾佢先。咁其實咧，我喺呢度咧，只係需要做多一樣嘢，我攞翻呢張 contract 咧。咁其實我已經做完嘅啦。咁你見到啦，其實係我之前已經 create 咗2張啦。咁呢張係第3張 contract。嗱，咁你如是者繼續咁樣去起一啲咁嘅 contract 啦。然之後咧，你會見到咧，呢度有一個功能嘅，叫 generate invoice。當你咧起晒一啲 contract 之後咧，其實你每一個月可能你掹緊，你就會翻嚟做一個動作，就係去出晒呢啲咁嘅 invoice。咁系統咧係會將咧所有，因為靠我哋頭先有一個叫做 payment schedule 啦，我哋其實知道咗咧每一張 invoice 應該係幾時 gen 出嚟嘅。咁譬如我而家入翻一個 date 咧，就係話9月25號。咁喺呢一日咧打前，所有應該要 generate 嘅 invoice 有未 gen 嘅咧，佢就會 gen 出嚟嘅。咁我而家掹走咗一個篩選條件，因為呢個會限制咗咧，我淨係一啲嘥咗嘅 contract 先會 suggest 出嚟。咁其實咧我哋啲 contract 咧仲有一啲功能，可能係有啲嘥嘅動作啦。咁我頭先係冇做到嘅，所以我掹翻走呢個 tick 先。嗱，咁我哋揾一個 preview 功能咧。嗱，你會見到咧，呢度有3張 invoice 係屬於個3張 contract，佢哋都會被 suggest 出嚟嘅。咁其實咩意思咧？嗱，如果我哋翻嚟系統嘅時候咧，我哋去翻自己頭先開呢張 contract 度。你喺呢度咧，你會見到咧有一張 invoice 咧係刪咗出嚟嘅。咁我哋叫 unpost 嘅，因為呢張 invoice 咧係處於一個未 post 嘅狀態。嗱，我哋咧 before 我哋睇個 invoice 之前咧，我哋再翻嚟個 payment schedule 先。嗱，個 payment schedule 呢度咧，其實有一樣嘢會唔同咗㗎。佢呢度咧會有一個 tick 咧話俾你聽咧，系統係幫你 gen 咗張 invoice 出嚟，而呢個 invoice number 係啲乜嘢？咁當我撳翻入嚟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可以見得翻嘅。嗱，咁係我頭先揀個 storage 啦。咁呢度即係本身系統有啲設定啦，令到我知道呢個 GL account 係啲乜嘢，係裝呢個 storage income。咁你見到啦，係1500蚊嘅。嗱，而呢個 posting day 咧，其實都係你 payment schedule 入邊呢一個 posting day。咁嗱，如是者咧，因為我哋頭先個 job 咧，其實已經刪咗3張 invoice 出嚟。其實如果你去翻第2張 contract 嗰度咧，你去翻佢個 payment schedule 咧，你都一樣會見到嘅，佢哋都有 invoice 咁樣 generate 咗出嚟。嗱，咁我哋而家去翻一個叫做 service invoice 嘅 screen 啦。嗱，你會見到3張 invoice 啦，其實相對應翻我頭先個 job 咧嗰3張 invoice 嚟。其實程序上咧，咁同時可能就會去翻每一張 invoice 嗰度去 review 翻啦，亦都可能會列印翻出嚟啦。跟住咧，可能你confirm 咗 OK 之後咧，我哋可以做一個叫 release 嘅動作，因為你而家見到咧喺呢個 invoice 入邊處於一個 open 嘅狀態，咁我將佢 release 咗佢啦。嗱，咁其實咧，我呢度咧，你會見到啦，
有3張 invoice，咁我 release 咗1張，咁我可以翻嚟呢度再 release 第2張嘅。咁我亦都可以咧，即係有一啲功能咧，可以協助翻，譬如可唔可以 batch release 咧？咁其實可以做翻一啲咁嘅功能出嚟嘅。咁好啦，嗱，我而家 release 曬呢3張 invoice 嘅時候咧，其實咧我亦都可以做一個過帳嘅動作噶啦。咁過帳咧就會將呢啲數咧就 post 落去 GL account 度。咁其實咧佢哋而家咧，因為呢3張 invoice 咧，其實都設定咗咧係會去呢個 storage income 呢度嘅。咁我就可以再 check 一 check 啦。嗱，咁都係 storage income。咁我哋 before post 之前咧，或者我哋 check 一 check 呢一個 account 先，2036-011。嗱，你而家見到咧 balance 係0蚊嘅，再 check 一 check 啦。咁入邊真係冇靚序嘅。咁我而家翻返去 service invoice 呢個screen 嗰度。咁我而家咧就係想再俾你睇多少少嘢先。嗱，仲有一樣嘢咧，就係話咧，譬如我哋而家 generate 咗呢啲 invoice 咧，其實仲有一樣資料可以俾你睇得到。嗱，我哋呢度咧其實已經係dimensions 啦，即係呢度開始有一啲同第2個 topic 有關係嘅一啲資料。咁你見到咧，我呢度咧其實dimensions 啦，首先咧再講一講翻個概念先。其實佢本身係一啲 groups 嚟嘅。咁好似我咁啦，我咧嘅 dimension 咧，我係起咗咧係一個叫做 contract number 啦。咁係相對應翻我頭先即係最初嘅步驟，我起嗰張係叫 service contract 嘅。跟住呢個係個 customer 啦，咁係即係每一個 customer 佢自己有翻自己一個 code 作為一個識別嘅。咁第3就係一個 sales person 啦。咁可能我事先其實已經將 sales person 咧assign咗落個 customer 嗰度，咁變咗我同人開呢個 customer 嘅單咧，佢個 sales person 亦都會黐住咗喺呢一個人。咁其實咧 dimension 咧，你係可以因應你自己公司嘅要求啊，你想做邊一類型嘅分析而去諗嘅，即係你唔一定話要叫 contract number customer salesman， 你可能會係一個叫做country 一個 department 咁樣。咁你可能將你嘅客啦或者你有啲單咧就分咗唔同嘅 country 或者 department， 咁你到時咧將呢個資料咧黐咗落去你要做嘅單嗰度咧，咁你咧第日就有能力咧可以靠呢一啲嘅 data 咧去做翻一啲分析。嗱，咁因為我而家咧我嘅例子咧，你會見到customer 啦、sales person 同埋 contract number 會係一個 dimension 嚟嘅。咁我哋一陣間做 dimension 嘅時候，我哋都會針對翻呢3個條件去做。咁我而家咧就做一個過帳嘅動作啦。嗱，咁 post 嘅時候咧，其實你可以揀 post batch 啦，一次過 post 曬咁多張 invoice 啦，或者你想我想安全啲喎，逐張 post 咁冇問題嘅。咁我而家 post 啦。嗱，咁 post 咗咧會離開咗呢個界面啦。咁因為佢會去咗一個叫 post invoice 嘅 post service invoice 嘅界面嗰度。咁我而家試個 post， 即係我而家 post 曬啲單啦。嗱，咁 post 曬啲單之後咧，其實咧我哋翻嚟咧，翻去我哋 chart account 入邊咧嘅呢一個 storage account 呢一度。嗱，你見到個 balance 咧係 update 咗嘅。咁當你 drill 翻入去睇嘅時候咧，其實你正正係見到咧我頭先 post 咗嗰啲單。嗱，咁呢度咧，你可能會覺得即係點解我明明係3張單，咁但係點解會拆咗做6條數咧？咁其實因為咧，頭先嗰3張單咧，佢哋都係咧係9月開單，佢哋都係個 period 咧係9月嘅某一日，可能係9月9號啦，到下一個月10月嘅某一日，可能10月8號。咁其實係橫跨咗2個月嘅。咁變咗咧喺過帳嘅時候咧，其實咧我係會將嗰個 income 咧，其實根據翻嗰個月嘅日數啦，即係 pro rata 翻究竟佢係佔咗個月嘅幾日，拆翻開嗰個銀碼。所以你見到咧，佢係有一部分落咗9月，有一部分落咗10月。嗱，而
喺呢一度咧，呢啲數據入邊咧，你撳翻 dimension 嚟睇咧，你會見到頭先我哋嗰啲 grouping 嘅資料㗎。譬如話我嗰個 contract group 係啲乜嘢啦，我個 customer 係邊個啦 ，salesman 係邊一個，咁每一條都會黐咗呢啲 dimension 嘅資料㗎。咁點解可以幫助我哋做到一啲分析啊？嗱，咁我哋而家咧就完咗第一個 topic。嗱，咁頭先咧我哋show 過一啲 dimension 嘅資料啦。咁因為我哋喺即係 contract 嗰度咧，其實喺 invoice 嗰度咧，其實頭先我哋睇得翻嗰啲 invoice 已經 mark 住咗嗰啲 dimensions 啊，同埋佢值係啲乜嘢嘅。咁其實可以喺系統嗰度咧，而家咧我哋可以透過翻呢啲資料咧，分析翻一啲 data 出嚟嘅。咁我哋會去一個叫做 Analysis View 嘅功能。嗱，咁呢 Analysis View 咧係會自己去起嘅。譬如咧，我哋而家想起一個咧叫做 Customer 嘅 Analysis， 咁我就叫啦 Customer 嘅 Income Analysis。我個 source 咧會有啲 GL account 啦，咁我會揀翻咧一啲 account 咧，我想去做呢啲咁嘅分析。其實我可以揀一個 account 或者多過一個 account。咁譬如我而家咧，我就揀即係可能一啲 income 嘅 account 啦。咁我哋就可能揾翻 storage 嗰啲 income 啦。咁即係60222541附近。咁因為我想攞多啲啊，咁所以我想睇翻即係佢個 range 喺邊度。咁譬如我想攞呢一紮，呢紮22522511到225571。嗱，咁我呢度可以咧即係揀啦。譬如我想由幾時開始去做呢樣嘢。而每一個 analysis view 入邊咧，其實咧係可以咧放 up to 4個 dimension。咁就睇你啦。譬如你而家間公司咧，你 set up 咗可能有6個 dimension。咁其實你嗰個4個嘅組合個 combination 可以讀好多噶嘛。咁你咪會 set up 多過一個 analysis 咯。咁變咗你可以有時喺同一個 view 入邊，你可以睇到多過一個 dimension 嘅資料。咁譬如我呢個咧，我想睇到 customer 啦，想睇到 department 啦，想睇到sales person 咁樣。咁我做好呢啲設定之後咧，我要做一個 update 嘅動作先。嗱，咁 update 完之後咧，其實我而家已經起咗噶啦。咁即係呢個係一個 set up 啦。其實你會係做嘅時候咧，你都係會喺系統度嚟起好晒啲 dimension 呢啲 analysis view 先。咁你每一次咧想要做分析嘅時候，你先至翻嚟，你就做呢個 edit 嘅 analysis view 啦。咁你睇下啦，嗱，你今次想睇啲乜嘢？譬如咧，我今次咧我就話咧個 live 咧，我係想即係 breakdown 係by customer 嘅。嗱，咁我可以揀咧，譬如我個 column 咧係 period。咁但係咁樣咧，我就睇唔翻即係 by GL account 嗰樣嘢。咁所以我而家揀一揀咧係 by GL account 先。咁我撳 show matrix。嗱，你會見到咧，呢度咧係 show 俾你睇咧，每一個即係呢個係 column wise 啦，係嗰啲 GL account 啦。呢個咧就係我嘅 customer。嗱，因為咧我個日期啊，呢度咧我頭先嗰單咧其實係1號㗎，咁所以我呢度要改一改，我先會有數。嗱，我而家再撳啦。嗱，咁你會見到啦。我而家因為大係灣日期啊嘛，咁所以咧我就會睇得翻。原來咧我雖然咧大家都係落咗落嚟60222541，咁但係即係你會越嚟越多數㗎嘛呢間公司，咁你第日會可以呢度咧可以唔需要自己加啦，唔需要自己話抽出 H5 咁樣加，咁你可以咧透過翻呢個功能咧去幫你咧，佢已經可以幫你 sum up 到咧係呢個 customer 嚟講咧，佢喺呢個 GL account 60222541，佢嗰個 total 嘅income 係幾多錢？咁你可以改嘅。譬如你話我今次咧就想咁樣睇，我其實可以喺度再改嘅。我 check 翻先啊，係咪241？
我哋嗰個 income 嗰個 storage 嗰個 account。541。咁我今次咧，因為我已經篩選咗，我而家已經篩選咗話落一個 account 啦。咁我呢度我唔需要再落 GR account 啦，譬如我可以揀 period 啦。再撳 show matrix 嘅時候咧，你睇到啦嗱，今次咧佢係擺一個 period 去咁樣去 show 俾我。咁其實咧你而家見到啦，0001開始，咁其實可以咧唔需要咁多嘅。譬如我可以落翻咧係由090113去到去123113，係咪？咁我再撳翻 show matrix 啦，嗱你會見到啦。咁我而家大 day 咁樣 show 俾我嘅，因為我呢個 view 我 set 咗大 day。咁呢個咧其實就係嗱，我哋 set up 咗個 dimension 啦，然之後透過翻呢個 analysis view 咧去幫我分析翻呢個dimension 呢個資料嘅。嗱，咁跟住而家我哋睇翻個 account schedule 啦。嗱，咁其實 account schedule 都有啲似頭先嗰一個analysis view 嘅。咁譬如我而家起一個啦，叫做 income 嘅 account schedule。嗱，咁我喺呢度咧，就呢個係個名啦。咁入邊而家定義啲餡啦。嗱，我喺呢度咧，我可以 insert 翻啲 GR account。咁我都揀翻頭先即係 storage income 嗰啲 account 啦。嗱，我呢度咧真係可以咧，其實係揀係即係 insert multiple account 嘅。咁譬如我而家咧 insert 嗱呢一紮 income 啦，同埋呢一個 total account。嗱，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咧呢個 total account 咧，佢攞嘅數咧，其實佢已經係識得攞咧即係呢一個22551到22571呢一紮數，因為本身咧喺 chart account 入邊咧，其實咧已經定義咗咧，佢嗰個值咧係呢一紮 account 嚟加埋。咁所以咧，其實你自己睇 account schedule 有個好處咧，就係有時候你唔需要睇一啲細嘅 breakdown 嘅時候，其實你可能係靠攞啲 total account，咁你就已經可以去睇到喎。咁你變咗即係唔需要話逐個 account 咧 insert 好多啊咁樣。咁另外咧，你都可以自己砌一啲 formula 㗎。譬如咧，我而家落一個呢個類型咧，我哋就叫 formula。咁你可以係加啦，咁但係因為其實我哋而家冇數，咁所以我就落咧22541，可能我就將佢加咗個值係1萬。嗱，咁做完呢一個咧，我哋仲要做一個叫 column 嘅 layout 嘅。咁嗱，我本身已經有一個即係 year to day 嘅一個即係 layout 啦。咁你其實可以再加嘅，你可能咧，你另外有一個叫做month to day 咁樣咯。咁其實可能咧係由 balance 到其實應該係即係 balance at day 咁樣啦。我要改翻先。咁我呢度咧，其實我即係基本上已經砌完一個 account schedule。如果你呢度撳 overview 咧，其實咧已經可以睇到佢大致會係點樣。嗱，咁我呢度咧即係可以再搞個 day filter 啦，因為我而家其實得9月有數。如果唔係咧，我可能搞一啲8月啦，我亦都可以即係睇到一啲8月嘅數，咁唔需要局限咗係9月。咁你見到啦，頭先呢個 formula 呢一個咧係將-11840加咗1萬蚊啊嘛，咁所以佢個 balance 係 reduce 咗。咁呢啲咧係可以出翻 Excel 嘅。嗱，咁其實咧一個基本嘅 account schedule 已經砌完嘅啦。佢嘅原理咧只係咧，你喺呢個 account schedule 呢度咧，你係落多，即係你呢度砌你可能有唔同啦。呢個叫 income， 可能一個叫 expense， 同埋即係你可以再複雜翻嘅嘛。你做某一類型嘅 income analysis， 某一類型嘅 expense analysis， 咁你亦都係喺呢度再砌翻個餡嘅時候咧，再砌翻個 column 咧，其實已經做完嘅啦。咁嗱，
仲有多樣嘢嘅，因為我哋其實咧頭先砌咗嗰個 analysis view 咧，其實可以喺度應用翻嘅。嗱，譬如我呢度咧揀翻呢個 customer 呢個 analysis view，咁我今次咧翻嚟我呢度嘅時候咧，嗱，我哋咧會喺呢度咧，我哋抽翻個 customer 嘅 dimension 出嚟先。嗱，咁我需要重新開個呢個版面。嗱，你會見到咧，我如果咧係頭先呢個 storage account 啦，如果咧我喺度攝一啲行數，嗱，咁我需要起個一個名俾佢。咁我呢度咧，呢啲要改翻，因為呢個 roll number 其實係跟前邊嗰個值嘅。嗱，呢個我由佢先啦，我一陣間先再翻嚟整，同埋呢個改翻先，應該係呢個應該係1。嗱，咁咧呢度咧我就揀翻啦。其實我係邊一個 customer？因為頭先咧我哋其實咧嗰啲單咧係有一啲 customer 有數噶嘛。嗱，我翻去 analysis 嗰度睇一睇翻我哋啲結果先，或者我就翻去 chart account 呢度啦。你睇翻咧，我哋係呢度咧係有 A1 啦、A2、A3、A3個 customer 嘅。咁我呢度咧，我就揀翻，其實呢個咧係 A1、A2 啦、A3。嗱，咁今次咧我係 B1，其實咧即係你可以咧喺度繼續攝，咁你咪可以喺呢個 report 度都分析到 by customer 咯。咁我喺度咧我就自己攝啦，我攝一個咧叫做 total storage， 咁其實就係 cut 1加 cut 2加 cut 3，咁我呢個唔要啦。嗱，咁我再睇翻啦。嗱，你而家今次見到咧，佢個粒數咧係 break down 咗 by 呢個 customer 嘅。呢個 total storage income 呢度咧，我睇睇先。呢度唔記得咗簡單，其實係幫你話。咁你會見到啦。咁呢個其實都係即係一個基本嘅 account schedule 嗰個概念啦。咁我哋係可以透過 analysis view 運用埋啦，令到你嗰個 account schedule 嗰個 report 嗰個能力係更加強嘅。咁而家咧就到咗最後一個 topic 啦，就係 budget 啦。嗱，咁 budget 呢度咧，咁我其實咧係可以咧起一個 budget 嘅。咁譬如我咧呢度起咗一個叫做 income budget， 咁我去 edit budget 啦。嗱，我啲 budget 咧嘅 figures 咧其實係可以係by 即係 down to by GL account 啦。然之後咧我係可以 per 翻嗰啲 dimension 去入嘅。咁譬如咧你入嘅時候咧，其實你可以抽喺 Excel 度做，亦都可以喺畫面度做。咁譬如咧，我而家係做翻我而家係做翻嗰個
因為我呢度落咗個 filter，所以我唔應該落翻個 filter。呢個係每一個客啦。咁我哋揀翻嗰個 GL account 嗱，我可以咁樣即係去篩選啦。譬如我哋嗰、個、storage 嗰個 account，咁我就可以幫我自己快啲揾到出嚟。嗱，咁我其實事先已經入好咗，呢個係每一個 customer 嗰個值啊。咁我入好咗咧，譬如3萬咁樣啦。嗱，咁即係當然啦，其實呢個真係跟乎翻你實質個情況，你去做個 budget 啦。同埋如果你話其實我唔係單獨 customer 去入得唔得咧？其實係 OK 嘅，即係你呢度入嘅時候，其實只係一個 budget 不大，呢個 income account 嘅大數咯，而唔係 per customer 咯。咁嗱，其實咧，如是者咧，你可以繼續咁樣去重複去做，因為你可能 budget 嘅時候，你係唔同嘅角度啦。你有時可能係嗰個角度咧係另一樣嘢啦。咁譬如你話想做另一啲咁嘅 budget，咁係冇問題嘅。譬如你話我有另一個叫做cash flow 嘅，我想去做一啲 cash flow 嘅嗰個值嗰個嘅輸入啦。咁你呢度揀翻相對嘅 account 啦。咁其實如是者咁樣入嘅啫。咁我而家只不過係快啦，我淨係入咗一個 account， 呢一個 storage account 去入 budget。咁跟住咧，我而家咧其實咧，我可以翻去個 analysis view 嗰度，因為咧我想咧我嗰個account schedule 咧，到最後咧可以將我 budget 嗰個數咧，同我真係 actual 嗰啲數去做一個比較。咁我翻去個 analysis view 呢度咧，我改少少嘢先。嗱，我呢度揀翻咧，佢會同邊一個 budget 去做，同埋咧我 set 翻咧呢度咧，我會係 include budget 嘅。咁我喺度 update 咗先。嗱，我哋再翻嚟個 account schedule 嗰度，呢度咧，我今次咧 columns 咧，我加一個叫做 budget 嘅。咁其實我頭先即係之前已經準備咗有一個 column 嘅 budget 啦。咁佢所攞嘅嘢咧，其實係 budget entries 嚟嘅，同我哋之前揀開嗰個 GL entries 係唔一樣㗎。咁當我揀好咗嘅時候咧，其實你撳翻 overview 咧，嗱你今次見到多咗一個 column 㗎。咁呢度咧其實就係 budget 質價咯，呢度咧先至係頭先 actual 嗰啲數咯。嗱，咁我哋其實今日 show 嗰啲咧都係一啲基本嘅概念啦。咁當然即係每一個功能其實可能都會有更多更 rich 嘅 function 嘅。咁今日我嘅 demo 係到呢度先。